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啊，今日3月16號2點幾啦，咁啊，誠實有冇拍片啊？咁嚟緊都會忙啊，咁啊，可能3月4月咧都要準備一啲 project，可能要到5月咧先會可能跟翻密啲。咁期待啦，期待5月會有啲新嘢俾大家啦。咁講翻市啦，其實就冇乜大變化嘅，就無論港股又好，美股又好，但係大變化啲可能 crypto 啦。咁我都講過有大橫行啦，底部咧應該鬧嘅。咁逐樣講，咁講下個恒指先啦。咁恒指follow 翻先啦。咁本身講我打咗個大底啦，咁升咗浪啦，而家入咗個橫區啦。咁橫區咧預咗佢會殺啦，咁但係咧有啲嘢係即係估唔到佢咁殺嘅，就係嗱呢個係現貨嚟啦。咁啊當日藍色線我都講啦，我畫過啦。咁我話呢個一殺咧我就買，咁點不知咁你都殺完之後咧，佢踩翻繼續向上打。咁但係咧，星期一啦，我記得上個禮拜一咧就油價啦，第一次升到82蚊啊嘛。咁一陣可以望埋油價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橫行區入，即係話唔係一個橫區，但係一個大嘅一個區域入邊啦。咁啊撞咗頂噶啦，係啦。咁唔理啦。總之星期一咧呢一殺咧係延伸第二殺咧係估唔到嘅，亦都冇得估嘅。咁佢要咁殺都冇辦法。但係你睇到嘅，即係睇到咧就係佢殺完之後咧。嗰日係好大成交嘅，我記得係3900億左右啦。咁喺呢啲位度大成交咧，其實係你要即係我會嗰一刻啦，我都仲係等緊嘅。我覺得唔係穿嘅，一來我都配合翻個大趨勢，唔應該係穿啦。呢個係最主要啦。第二咧就係既然油價已經反映咗120蚊咧，而個市已經破位咧，咁嘅意思就係話，咁你個油價你要再升到83、84、85、86咁極端咧？咁你個股即係個指數先會腳隊嘅，即係佢係基於呢個油價嘅上升而創造一個藉口或者一個理由，去 trigger 呢個嘅破位啊嘛。咁你如果係咁嘅，你要延續呢個跌勢，咁你個油價就要繼續企硬咯。咁當日係啦，咁我唔覺得係咁樣樣咯。咁一陣係啦，即係呢啲係個諗法啦，或者呢啲嘅觀點啦。咁觀點有對與錯嘅，咁我哋係睇事實嘅啫。事實嘅根據就係佢當日 V 翻上嚟。並且今日踩翻啦，咁唔知啦。但係當日 V 翻上嚟嘅時候，你係應該要買嘅。總之好簡單啫，我就係賭一樣嘢啫。你係呢個成個牛市咧係未升完嘅，你呢個儲貨你升完第一浪，而家個橫區你橫區底部，就算我唔買貨咧喺個底度25000點，我唔買貨咧都冇可能做沽嘅，係啦，除非。即係你要做沽，你咪升到呢啲頂嘅時候260做咯。但係你唔會，我唔會喺度搏佢破位咯，我會搏佢係假突破咯。咁點都好啦，都係嗰句基於事實嘅根據嚟做盤嘅。基於事實嘅根據就係佢上翻嚟呢啲位咧，企翻喺個橫區上邊咧，就要買噶啦。咁佢今日都再踩一次，咁你當日未買，咁今日係絕對係最後一個機會啦，或者唔係最後機會嘅，講得誇張啲，但係係一個非常之直播嘅機會啦。呢啲綠色線就已經踩過好多次噶啦，咁今日最後一次，今日再踩一次，咁亦都做咗個大奇蹟嘅咁嘅嘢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咁縮落去睇啦嚇，係啦，縮落去睇咩係重要咧？就係佢啱啱講嘅綠色線，嗱我會話咧，星期一呢個係星期一嚟嘅呢一攤嘢，呢一日佢係企得翻嘅，佢係收翻上嚟嘅，收翻上嚟咧就。你唔使諗啦，佢仲要有最靚嘅位係咩咧？即係如果你做期貨會更加好啦。點解咧？期貨係都係呢一剎啦，星期一。如果你做期貨嘅，又係呢啲啦。你見到臨彈之前咧，最後一剎嘅係啦。雖然好似破咗呢個低位啦，咁但係就係要見到呢啲剎咯。呢啲係期貨專有嘅嘢啦嚇。咁呢一啲位咧就係你最後嘅買入機會啦。我話最後嘅買入機會就係因為呢個係你嘅最後即係你嘅止蝕位。你呢個買完咧，呢個就係你殺咗個止蝕位，咁你就要衝噶啦。咁佢當然啦會有機會回踩啦。咁今日都踩唔翻啦已經。咁但係現貨踩咗佢要踩嘅位啦。但係個意思就係你有一個絕對有優勢嘅支持位出咗咯。咁係啦，講翻我分析啦，操作嗰啲就有機會就再細談啦。同埋即係操作同你嘅心態都有好大。如果有個 discrepancy，即係有個不一致咧，你都係做唔到嘅。即係你嗰個心睇法係咁，但係當個市挫落嚟嘅時候，譬如我呢度買貨嘅個市又咁挫落嚟，你個心態你又會驚咧，你又係咪真係打仗啊？個咩海峽啊、風啊，即係有啲油價嘅標啊，你有呢啲
都係嗰啲 noise，我成日都話市場嘅 noise 影響到你嘅判斷咧，咁你就會好難坐到個盤嘅。所以你一定要，我成日都分享嘅就係嗰個睇圖嘅方法啦，睇位置睇 price action 嘅位置緊要過你問我買牛定熊嘅，因為我買牛我都講過我一定買牛嘅，有朋友私底下買牛問我都係買牛，咁但係你坐唔坐到就你唔知我買牛嘅基於啲乜嘢，我亦都冇可能會同你跟進咧，邊啲位係要睇，邊啲位咧要企，邊啲位咧要頂住，邊啲位係止蝕，冇可能嘅。咁所以你一定要學識嘅就係自己睇自己嘅 price action 咯，即係睇自己嗰個位置喺邊度做倉啦，喺邊度位置止蝕。咁好明顯啦，今日踩喺呢度咧，呢度就會止蝕嘅，或者佢有機會有出消息啦，咁可能喺呢度再殺一殺咧，咁先至都會咁嘅。咁呢啲係多餘嘅，即係唔係多餘？呢啲係一啲好 rough 嘅，亦都係一啲好冇基礎嘅估計咧。但係我意思就係綠色線咧，點都係我哋好倉防守嘅區域，或者佢亦都會有機會殺嘅區域，亦都係你要買入嘅區域咯。咁啊，點都好啦，係啦，今日踩咗，咁啊要買都買咗，咁啊佢打翻落嚟咧，就係睇下，我都唔會望穿噶，我都會再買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佢殺穿再企翻嘅，咁你可以加注啦。咁但係你見到佢真殺穿嘅，咁咪止蝕咯，係啦，呢個紀律嘅，即係呢啲真殺穿嘅，咁你咪做一個止蝕嘅行動作咯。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基於一啲事實嘅操作咯，而唔係一啲觀點。咁點解今日要係咁講觀點咧？咁就因為睇咗一本書叫《底層邏輯》，咁啊劉潤寫嘅，劉潤就係一個國內嘅商業家啦，或者商業顧問啦。咁佢寫得幾好，雖然佢唔完全同投資或者股票係冇關係，但係佢寫啲嘢咧同我自己覺得喺市場上嘅操作咧係非常之混合嘅，或者其實投資或者炒股或者投機都好啦，都係同做人一樣嘅嘢。係咁樣，再細談啦。總之講股就講咗啦，就係今日踩25,300呢個位，今日繼續向上打啦，睇下會唔會晏啲，或者聽日今日成日升咁多啦，但係升得靚嘅，因為佢係買上去，佢唔係飆上去，同埋佢唔係裂口上去嘅，同埋向下殺咗，即係升得係健康啲嘅。咁但係佢會唔會落翻嚟之後踩呢啲位啊，或者再殺一殺咁講23,600，即係綠色線咧？我即係冇人知嘅喎，邊個知估到啫？但係總之我綠色線就係要買入嘅位置啦，呢個區域都係買倉嘅位置啦，特別係正股更加唔需要啦，唔需要諗咁多啦。你見到你啲3,900億呢啲好強啊，呢度做3,900億嘅底，你係好強嘅，即係呢度逆晒手，你止蝕或者沽嘅人咧，你邊有人有強大戶接晒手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咯，我會加大戶，我會係咯，同埋牛仔啦，牛仔啊係搞笑啊，我都講過啊，睇牛就係當你27,000點嘅時候咧。呢啲位啦，即係上一條紅色線啦，上一條綠色線啦，27,000點啦，同埋話我之前講嘅呢啲位你跌穿要沽嘅話，呢啲位咧反而係有七成幾牛，好奇怪喎！但係咧跌到落個底度咧，我講咁多次呢個橫區底部咧就變翻5成牛，多咗人做紅嘅喎，好奇怪喎！即係低位咧會多啲人做紅，高位咧反而多啲人做牛。anyways 係啦，咁啊恆指就咁嘅睇法啦，仍然喺個橫區入邊啦，咁希望打翻上27,000啦，係啦，咁啊配合翻我啱啱講嘅可能3、4月咧會少啲拍片啦，準備將來嘅嘢啦。咁可能我翻嚟嘅時候已經係破頂噶啦，係啊，我都係嗰句，我成個牛市嚟噶，即係大趨勢咧仍然係未破噶，即係下邊儲貨升一浪，而家做一個橫，之後升第二浪咧就破27,000呢個頂啊，28,000呢個頂噶啦。咁我諗5月未破嘅，即係如果真係冇拍片嘅話，翻嚟嘅應該都可能接近27,000呢個位都要磨一磨嘅，係都要需要時間去打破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唔理啦吓，我有牛仔咁啊，27,000至再諗食糊啦吓。咁啊，之後科指唔太講啦，因為同恒指嘅走法咧，暫時都差唔多啦，都講咗話咗呢隻腳原來，即係我自己希望打喺下踩到橫區底啦，但係佢喺最後一隻腳咧，就藍色線呢度咧就頂咗啦，頂到啦，咁就係啦，亦都做咗一啲即係一級打上一級嘅嘢啦。即係呢度殺完之後，你見到佢向上再殺再衝啦，之後就見到佢踩翻上一級已經又向上打啦。咁啊係咯，冇乜好講啦，同恒指一樣都係一級出一級上嘅。咁反而有啲股票咧開始靚仔噶啦，即係都唔係開始靚仔噶啦，已經係呢隻講完又講啦。但係佢真係靚喎，真係好靚喎，係藍色線都畫咗啦，即係之前一隻腳嚟嘅啫。雖然係破橫區，但係雙係誰踩到呢隻腳之後，如果踩得翻上橫區咧，咁啊 trigger 到一個向上
即係會飆上去嘅動作㗎啦。咁睇下佢即係廿四個月有業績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啲基本面或者睇股市嘅話，你睇下佢基本面每年賺錢個增長係好強嘅小米，你自己睇啦嚇。所以個股價咧係以倍數升嘅，由幾蚊到十幾蚊、廿幾蚊、30幾蚊，佢嗰個增長率都係㗎。但我唔係好講基本，我唔係好講基本面嘅，我純粹就係啦，覺得佢呢隻係靚仔嘅幅圖都。咁啊，納指更加冇嘢好講，其實真係你啲人話幾恐慌，唔知幾恐慌。咁因為可能我就係講指數啦，咁我諗有啲個股係差嘅，但係即係講咁多次都好啦，講咗成2-3個月啦，其實都咪又係一個橫區度，咁有咩好講嘅？係你恐慌咩？我又冇乜特別感覺，都係話跌晒所有嘢嚇，咁都係一個橫區度嘅，係咪先？好客呢個嘢都係客觀事實啦，咁亦都冇嘢好。冇嘢好拗，冇嘢好講，冇嘢好分析噶啦，係呢個客觀事實就係橫區啦。咁你有咩觀點？即係外間會有啲觀點，就係有啲人話見頂或者有戰爭會令到佢點嗰啲觀點係對與錯啦，亦都有兩面睇啦。咁我亦都唔識去做一個冇人有能力啦，或者有資格去做呢個判斷咩啱咩錯嘅。咁啊，睇下你點睇嘅啫。咁但係個客觀事實就係佢殺穿之後佢企翻，咁呢個係非常之利好嘅pattern 啦，係啦 pattern 啦，係啦大殺穿啦，之後今日、琴晚啦或者今朝啦，期貨再殺穿，即係做一個最後殺倉嘅動作啦。咁希望如果未買嘅，可能最後踩一踩咧，會有機會我會買倉啦。咁都係搏佢一個橫區入邊喺度行，就打翻上個頂嘅啫。係啦，或者起碼打翻上253、254，即係呢一個中軸嘅位置啦，成個橫區中軸嘅位置。之前咧做咗頂嘅位置，咁喺呢度咧做咗食糊嘅動作啦。咁點解要有食糊啊？因為呢度做咗阻力咧，咁可能短線又會做一啲震盪咁樣，即係上咗嚟之後咧又咁樣踩一啲低位之後咧先向上打都唔出奇。即係你唔知佢踩邊度，咁但係咧就會需要一個叫消化咯。咁所以咧我會可能係如果現貨一開嘅時候咧，借勢一震落嚟呢啲位咧，咁亦都會有 trigger 到我買倉嘅。咁而家我就會等一等先啦，因為期貨都升咗成1%啦，咁冇必要而家追嘅，咁我會等一陣先，係啦。咁所以納指都冇咩好講啊，仍然係橫行底部啦，係。咁啲人就會呢排講得最多係油價啦。咁其實我油價就一來真係難玩啦，所以我唔敢玩；二來呢個槓桿好大嘅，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少玩啲。咁但係你見到嘅即係見到嘅就係82蚊，當日82蚊，咪就係呢啲位啫嘛。或者其實就係呢啲位，即係一路以嚟都係82蚊至到70零蚊呢啲位。呢段冇辦法啦，呢段係 Covid 嘅，呢度係2000年 Covid 嘅時候，咁啊跌到負數啊，好誇張期貨。係啊，咁都係就係呢個啲中軸嘅位置，即係呢個區域度行去咯。咁佢撞喺上邊，我唔會望一場伊朗戰爭就可以破位。即係呢個你睇下，呢個係2008年啦、7年啦，你最多都係升到150蚊，即係140零蚊，即係一啲好極端嘅事件先出價到咁樣破一破，都係懟翻落嚟。咁你而家可能又係啲極端事件啦，伊朗咁你破一破，其實都係要落翻嚟啦，我相信。係啦，咁或者喺度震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唔會因為呢個油價飆升而令到個世界崩盤咯。咁當然啦，呢啲亦都係睇法啦，同你做倉冇關係。做倉就係好簡單嘅，即係用翻我恒指就係話，你企得翻呢個位咧，我就係做好倉啊，25,000係啦。咁25,000我希望啦，如果係腳上咧，25,000不需要再見㗎啦。已經同啲 friend 講，25,000唔應該再見㗎啦。係25,000就係不需要再見嘅，應該就要腳向上㗎啦。咁啊。咁啊，希望我冇睇錯啦。咁但係道指嗰啲就我暫時就未係好睇到啦。因為納指咧就喺橫區底部嘛。咁但係咧道指嗰啲我之前都講過，好似見頂圖咁樣樣。所以咧我就趨向保守啦。對於道指就係啦，呢個係1小時圖啦。咁開翻日小，因為佢如果講見頂，你就要開日線圖嚟講噶啦，即係大趨勢啲或者起碼周線。咁係咯，咁可能你要上即係做一啲唔係升嘅跌，唔係跌橫啊嘛。咁如果你要去入一個震盪區域，你就要踩翻一啲橫區咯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呢啲位度定啦。你話呢個區域啦，
係啦，咁呢度頂我唔知會唔會啦，我冇水晶球咁，即係佢而家現時呢個位喺呢度拉過去有隻腳咁樣喺呢度企會唔會咧？咁我冇水晶球我唔知啦，但係呢啲位我唔會冇啦做倉咯，係除非你踩到呢個位45,800，咁有一啲又係嗰啲殺倉嘅 pattern，咁你咪做好倉咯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就可以，我自己就對道指就冇乜睇法，或者偏向於保守，但係納指就 O K 啦，納指就係橫佢底部頂得住，暫時啦嚇，咁啊希望佢打翻上去，係啦，咁啊日股亦都係啦，即係喺呢啲咪好似我啱啱講道指啲圖咯，出之前啲腳位啊，呢啲咪之前啲腳位咯。咁一路彎落嚟，即係道指嘅幅度就啱啱咁樣彎落嚟，但係因為佢未到呢個位啊嘛，佢一到咧，你見到即係如果日本嗰個指數就係一掂到呢啲位咧，佢就會有一個反應噶啦，係啦，咁道指未到嘅就係呢啲啦，咁呢個你可以做下比較啦，咁道指可以睇一睇，等一等先啦，我自己就會點都好啦，係啦，納指就靚仔啲，亦都易做倉啲。係啦，咁其實今日嘅主題咧，我自己係最想睇嘅 Bitcoin 啦，或者虛擬貨幣啦。咁講咗 N 咁多次，呢個係一個大橫區啦。係由我第一日開始，即係我第一日開始係講指數先噶嘛。到我一開始講 Crypto，我已經話呢個係大橫區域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上下啦。或者如果你睇一睇，即係我自己猶豫嘅就係你究竟睇邊隻腳啫嘛。咁佢呢度疑似嘅第一隻腳呢隻腳嘅延伸喺邊度出嚟嘅咧？就係呢度一隻腳啦，呢度兩隻腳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呢度咪懟穿咗咯？懟穿咗，你見到佢慢慢一級一級打翻上嚟，之後殺倉之後飆升嘅。咁呢啲咪就係假突破嘅 pattern 咯，即係向下假突破之後咧，但偏偏咧就會突破之後咧做 high low 之後上翻去。咁係上翻去咧就會撞個橫頂嘅。咁所以咧橫頂咧我會睇呢度先嘅4000齊頭。咁但係即係當然啦，呢個係有少少有少少估計啦，因為佢腳係有權係做喺呢啲位嘅，即係呢啲都係用呢隻腳嚟做，呢隻腳嚟做都係有權，所以我嗰陣時就話我真係唔知道究竟佢係到邊隻腳會停嘅，但係起碼呢個周線圖嘅大趨勢啦，但係小時圖佢係當日係真係行嗰啲，起碼行咗第一步見底嘅嘢嚇，我買咗咁見底，我見到支見底棍。係啦，咁佢亦都再踩翻一次，第二次唔到，但佢有啲猶豫，但係佢都企得翻上去呢個細啲橫區，咁令到我係非常之越嚟有信心呢個係見底啦。就算唔見得，我都講過啦，我會儲貨嘅呢隻嘢，係除佢唔會跌到零咁，即係冇可能。咁如果真係發生嘅，咪破位咪止蝕咯。但係點都好啦，呢個咁之前都畫過呢個細橫區，咁我終於我都希望佢話，我都話過呢個突破咧。希望係真嘅突破啦，咁呢度都突破一次啦，咁我都講過有機會踩翻，係啦，點都好啦，咁亦都真係最後一個突破咧，而家係真噶啦，咁起碼第一個目標，咁第一個頂啦，3000蚊啦，我都同你講咗好多次啦嚇，我自己第一個目標冇3000蚊都，我唔會諗食糊住，亦都唔係叫食糊咯，我會話減倉咯，因為起碼呢個係我貨底嚟喎。即係喺呢度買，係即係用嗰個最平嘅位置買，我唔會喺3000蚊一個小時圖嘅支持，唔係小時圖嘅支持位，小時圖嘅阻力位我就會食晒咯。起碼如果你話食晒有4000蚊嘅，起碼係啊。咁你話好短線嘅操作，我唔喺度做咯，指數都夠玩啦。所以我自己 ETH 呢啲或者 Crypto 或者甚至你話 Bitcoin，我唔會而家諗食糊嘢住咯，係啊。你有冇機會諗加注都難啊！你突破咗咁，可能踩翻落嚟，或者會諗加注嘅，係啦。但係點都好啦，而家突破咗就又坐倉啦，非常靚仔啦。希望佢真係見得底啦。如果未見底嘅，咁啊跌翻落嚟，真係我假突破一個我之前話嘅叫死勾咁落翻嚟，咁我都會再買嘅，睇下佢踩到邊啲位嘅，再買就係睇下佢踩到邊隻，可能佢。呢啲腳先至係覺得係真嘅腳咧，咁喺嗰啲位我再搏一次做同樣嘅嘢咯，係。總之向下嘅空間咧就非常之細嘅，向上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呢個係向上嘅空間啦，即係你橫區個頂你有幾大，即係嗰個叫 Risk and Reward Ratio 啦，你向西即係向下嘅空間咧非常之細嘅啫，即係如果你係啦，呢個就係個 Risk and Reward
俾你嘈啦。但係正常唔係咁畫嘅，我純粹話俾你知嚇幅圖咧話俾你知係邊個嚇邊邊係有着數啲啫嚇。正常 risk and reward 唔係咁畫㗎。anyways 就係咁啦。咁暫就係咁啦。咁我都係啦，再講一次啦。咁啊之後會少啲出片啦。咁其實有貨都夠錯啦，除非出現咩大個市出現咩大變化啫，否則可能要遲啲，可能4月可能4月先見。係啦，中間有復活節咧，係咁啊5月6月咧就會有一個大規模嘅大規模嘅改革，或者唔會叫改革嘅，會帶啲新嘢俾大家啦，係。咁要時間準備，咁就係咁啦，繼續坐貨啦，唔好睇咁多新聞啦，唔好跟車太貼啦，唔好聽咁多太多消息，太多 noise 啦。因為呢一個市嘅升勢咧，唔係急呢一兩日或者呢一兩個月咧，一啲消息去影響或者去 consolidate，唔係唔係去由呢兩個月買去開始嘅，係由2000年2020咧呢一段儲貨區開始嘅。係啊，你所謂嘅戰爭咧，而家我都唔知係咪叫戰爭，係應該叫戰爭嘅，係。即係我唔講戰爭，點解咧？因為你伊朗打唔到美國，即係喺一啲基地咁，但係唔係即係兩國互毆咯，係影響到本土咯。咁當然伊朗俾人打本土，但係美國係影響唔到佢本土啊嘛。anyways 係啊，咁呢場仗啦。我唔相信會影響到呢個區域咯。咁你話幅圖同呢啲消息點樣有啦？因為即係成日都講大戶資金嘅配置係佢哋有晒消息噶嘛。即係大戶資金嘅配置唔係講你幾百萬幾億，係更加高層面嘅人，佢已經配置咗個市場度打咗底。咁佢哋啲錢仲喺度嘅時候幅圖都話俾你知，事實嘅根據就係幅圖咧頂住咗咧，咁個橫區頂住咧，咁啊即係啲大戶最大嘅大戶都未走咯。咁佢哋佢哋都知道呢場仗嗰個方向最尾係會點，我相信佢哋係知道嘅。咁所以基於呢樣嘢咧，個市都唔會穿嘅，因為你錢喺度。係咁，當然啦，呢啲係估計啦。最緊要都係嗰句事實根據咧，就係幅圖唔穿，咪就唔穿咯。係啦，咁都係嗰句咧，介紹第一層邏輯俾大家睇下。睇完咧會，我諗對市場嘅觀察啦，或者對消息面嘅影響咧，會有所新嘅體悟啦。我諗會做判斷咧，會好好多。對於投資係呢個極力介紹俾大家。咁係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有咩個市有咩大變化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如果唔係，就可能要隔耐啲先要再錄片啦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